哦，差啲嘔啦！依家係沿路折返啦。本身咧呢度可以落去嘅，我唔落啦。我唔知一陣上翻嚟就要上幾辛苦，搞唔掂。我喺呢度落唔到上。而家都成12點幾，差唔多成點啊！翻到屋企2點幾，差唔多3點。可唔可以錄晒啦一段？核突嘢都照錄㗎啦，我今鋪呢度有人攀石嘅。嗱，呢度咧就14黑色嘅，翻到去再呢個地圖睇下。OK， 試下。係啦，落到。先上山，呢度飛出去過癮喎！哇！未其實唔記得搞翻落先，試下先啦。得路啊！教林買個尾地陣，比較穩啲。黑色完啦，應該有印象。有冇人？腳位校幾多校唔靚？一上真係冇人上嚟，我覺得。條鏈又，sorry。OK， 真係有人啦，唔好話冇佢。放翻先。哦，再嚟。記得係啊，呢邊啊，佢哋安無佢哋呢條，但係有時咧，其實佢呢條路有兩個行法，不斷仔。難嘅英語
我哋係咁衝下山啦，睇下可以有幾快啫。你又話要咁樣樣喎，屌！咁樣會飛啲，轉唔係到啊！我拋翻出去。嘭一聲喎！行晒10四，而家行一半啫。快咗落去。仲先啲喎，高咗。好味。
完成。
我係去咗邊？咁啊係啊！呢邊呢邊。路咁啊，而家好似Stay
上呢個山嘅，跟住然之後落呢個山，再跳嘅。